4月嘅瑞士啱啱踏咗春天，周圍都充滿住春天嘅氣息。而去到高海拔嘅地方，仲見到一大片積雪，山上同山下呈現出截然不同嘅風景。今次我哋揀咗 Wengen 呢個小鎮做大本營，慢慢咁遊覽瑞士伯恩高地呢一帶。依家9點15分，我哋咧出發由 Wengen 咧去少女峰，呢度咧大概坐1個鐘車度啦。哇，好誇張啊！呢一個好靚啊呢度，哇，好正啊！呢度突然間好似雪國咁樣有架火車經過。上少女峰嘅途中咧，要喺一個中轉站嗰度等下班車嘅，而呢個地方係一個好靚嘅停頓位。咁咧呢度要等20分鐘先再轉另一班車上去少女峰，但係呢度咧已經好靚，同埋好多人喺度滑雪啦。而呢度啱啱就喺個雲海上面啊，眼前嘅景色咧，我覺得完全唔輸俾山頂啊！好，嚟到啦！好啦，我哋終於咧到站啦。Top of Europe, let's go！ 少女峰呢度嘅規劃咧都做得好好啊！佢個地圖咧好清晰嘅，沿住去行咧基本上就唔會迷路噶啦。咦，佢其實真係好清楚，佢有打交叉喎，你睇下有啲玩唔到嗰啲，坐水泡跌落去咯，玩唔到呢個玩唔到。其中一條 corridor 咧就展示晒以前少女峰搞過嘅唔同活動啊！哇 jam 喎！係喎，喺度做咩啊？唱歌咯，同我喺度彈鋼琴咯。哇，好正喎！咁當然呢度嘅主菜係觀景台啦。哇 ！Yeah，Top of Europe， 3571米。哇 ，amazing！ 哇，好靚啊呢個景！大家登頂之後咧，都同呢一個嘅瑞士國旗影張相啊！個景色係好靚啊，真係。放啲雀喺度啊！咁我諗聽到呢首歌都估到噶啦，今日係大小姐嘅生日啊！咁我哋咧就喺少女峰上面慶祝啦。Oh, thank you so much. You're welcome. Thank you. Cheers. Cheers. Thank you. 正，佢皮又脆，肉又腍，正啊！另外咧就係一個雞啦，揾啲料到啊，我覺得佢幾好味㗎咋，佢炸得幾好喎，好靚啊！呢啲湖水色。係喎。離開少女峰之後咧，我哋去咗一個2個湖中間嘅觀景台 Interlaken。咁呢張就係飛啊，19蚊一張啊又，哇！19蚊考都幾貴啊！燒緊錢。係咯。10分鐘嘅纜車車程就上到嚟啦。呢度好似都有成1000米喎。我哋而家喺 Interlaken 2個湖中間啊！哇！有人玩降傘啊，然後咧佢哋喺個雲下面啊。Wow, it's amazing! Intentionally 喺呢度咁樣飛嚟飛去嘅，其實。Yeah, and we are the audience. 哇，好靚喎！佢呢個構圖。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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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哇！哇！呢個位仲靚啊！你睇下，望到啲人係咁喺度食嘢咁樣咧。咁嚟咗歐洲咁多日，個胃開始有意見啦，睇我係時候食翻餐廣東菜咯喎。嗱，我哋對面咧就有間中國餐廳Bamboo，我哋依家去睇下。哇！有扁皮鴨添喎，太平啊！係咯，30蚊啫喎，係咪喺出面捉緊？京都肉排喎，30蚊。京都
嗱，我覺得貴嘅，不過咧喺呢度唔貴咯，我覺得。謝謝你，哇！佢個咕嚕肉係同我哋嗰隻咕嚕肉同埋個皮同我哋香港食嗰隻唔同，不過都好好味。佢厚啲啦，我最憎。西洋扒牛肉嘅牛肉啦，好味嘅喎，肉味係好夠嘅喎。今日咧，我哋耍廢啊！朝頭早11點半先出嚟啊！11點半啊咩？係啊。Oh my god！咁點解今次我哋會揀 Wangan 做大本營呢？其實佢唔算係一個方便嘅地方，餐廳嚟嚟去去都係得嗰幾間。不過今次我哋嚟瑞士咧，除咗想周圍遊覽下之外咧，都想尋找一種同香港唔同嘅節奏啊！我哋呢度出面呢個景係好靚噶，即係每日都真係對住呢個景，好鬼正。今日咧，我哋要去一個地方叫做 Thun。哇 ！Oh my god！小鎮好靚啊，幅幅都好似係圖畫咁樣。真係太靚啦！呢個構圖，哇，靚到〜係咯，真係好靚。不得了啊！真係。Thun 呢個地方咧真係好靚，無論係條河定係沿路嘅建築咧，都好有瑞士嘅感覺啊！正啦！呢個河度玩滑咯。哇！呢個地方幾好喎，但係個浪太大啦，我覺得。準備啦，準備起啦！加油啊！咁我哋之後咧，仲行咗上小城堡啦，兜咗個圈之後咧，我哋就翻碼頭，準備坐船去第二個地方。喺嗰度啊，勁多人啊，死啦！知咗。係咯，仲有冇乜人添？哇！其實呢程船咧就唔係嗰啲咩豪華觀光船嚟嘅，只係喺瑞士一啲好日常嘅渡輪，所以用瑞士嗰張 Travel Pass 咧係唔需要再另外俾錢噶啦。太不經意嘅地方，好似亂咁影咧，都會影到一張圖畫咁樣，全部都好似 poster 咁啊！一路上睇住湖景啊、山景咁樣啦，45分鐘就好快過去。架船咧就帶到我哋嚟下一個目的地 Spice。我 Spice 啊！Yeah。好靚啊！呢度太好啦，又嚟到。咁跟住咧就行一條路咧，就去翻呢個火車站，就可以搭翻車去任何地方噶啦。咁喺中間行過咧，見到啲公園咧好靚啊，有啲僆仔喺度玩啊，又有得踩單車。佢哋對住個咁嘅景玩，真係冇得投訴嘅真係。冇得輸。10分鐘咧，佢嘅爬升係非常之高啊！喘晒氣啊！不過要執呢條路翻屋企啊，冇辦法啊！好靚啊呢度，好讚嘆啊呢啲位。哇！Oh my god！Beautiful。咁咧，今集咧就去到呢一度先啦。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